好，大家好，呢度係梁晶晶 Crystal Online 嘅四媽今日要同大家介紹呢一個好靚嘅萬用鏈嚇。咁乜嘢叫萬用鏈呢？主要咧就喺呢個後邊個尾係做咗個針嘅，你哋可以穿過一啲文門珠，愛嚟做一個鎖骨鏈，就咁樣戴。咁同埋咧，佢嗰個膠，即係個尾個結嗰個扣咧，係有一個膠質喺度嘅。你穿過咗之後咧，喺呢度你哋可以做一個自己調節嘅長短啦，戴穿都好方便喺呢度嚟嘅。哇！你望唔望到啊？真係好好用㗎！呢條萬用鏈大概0.8 米至到1 米左右咁大條，望唔望到？好容易戴，同埋呢一個盒仔嘅，咁有4個顏色，有呢一個令銀色啦，有呢個令銀色同埋一個銀色，跟住有一個玫瑰金色，仲有一個係金色嘅，好抵，28蚊一條。有興趣嘅揾4起媽，多謝晒。